離海唔係海，不過佢大到真係好似一片大海啊！離開沙溪古鎮去文北村住翻晚。第一站我哋到嘅就係雙廊。由沙溪古鎮翻去古城咧，其實會經過雙廊呢個地方嘅。當然喺雙廊啦，已經係第二次過嚟噶啦。今次過嚟都係為咗飲杯咖啡、食個午餐嘅啫。但係午餐方面咧，我哋竟然係揀咗西餐，因為真係食太多餐中國菜啦，所以想換下個口味嘅。確實呢間西餐都唔錯食，而且個景非常好。喺雙廊大概係逗留咗1個小時之後就離開啦，繼續前往目的地。環遊離海最舒服嘅地方莫過於自駕遊。今趟咧自駕就去咗沙溪古鎮嘅，翻嘅時候咧就兜個路就另外一西，咁啊翻去古城之前咧，先喺文北村呢個地方咧住翻晚。一路上嘅景色真係好靚啊，不過要小心，真係人山人海啊！文北村嘅住宿相當多，揾到呢一間呢係一間非常之靚嘅套房，不過有少少瑕疵啊。好啦，先講真，佢真係好寬敞嘅，而且價錢上呢，我覺得係合理嘅，1晚大概係400 ringgit 左右啦。但係佢係有個海景嘅，雖然係小辣景少少，但係感覺唔錯啦。喺室內竟然有個小泳池，大家可以玩下水，仲有個小客廳啦。當然講真，佢個空間真係好緊要闊落嘅，而且乾淨嘅。再加上呢，其實呢個地點都係好方便嘅。佢有一個小天台嘅，行上天台呢，你就可以影到好靚嘅相啦。行出嚟少少呢，有一個小沙灘，而呢一片沙灘呢，係勁多人喺呢一度影結婚相嘅。咁確實係靚嘅，尤其是傍晚嘅時間，個夕陽射入嚟嘅時候，確實係非常之浪漫嘅。再加上我呢一邊呢，距離文北村遠多少少，所以係比較寧靜，但唔使驚，寧靜都可以揾到嘢食嘅。晚上嘅時間步行大概5分鐘左右就見到呢一間啦。好啦，晚餐時間耶！咁我哋咧就對住個海嚟食晚餐。文北村隨處都係望住離海嘅一啲餐館啦，或者係酒館嘅。呢一間雖然係價錢貴少少，但係咁靚景，我覺得都值得嘅。好啦，今晚早啲唞，聽朝繼續出發。朝早時間食個早餐，係時候飲咖啡。文北村呢一邊有好多好靚景嘅咖啡，而且個個都很正啊，因為實在係太靚啦，價錢都唔算太貴嘅。見到一望無際嘅離海，就覺得值回票價啦。好啦，呢間咖啡大概開咗1年都唔到嘅，生意真係客似雲來㗎嚇。咁我都忍唔住啦，就飛咗一下睇下究竟成個文北村係點樣嘅。確實呢一個地方有機會嘅話會再返嚟一次嘅。繼續前往大理古城必經之路龍坎碼頭。呢個地方出晒名係影相為主嘅，即係旅拍為主啦吓。就啱個月份其實有好多海鷗嘅，但係人太多啦，都係撇。一個終於行到攰咗，所以都係搭返啲黃巴車比較少。好熱㗎出面，唔係想行好啊！我又返嚟啦。喺我啦，打邊啦，雖然唔係大理嘅，但係呢個麻婆鍋係我哋中意嘅嘢。OK， 終於返到大理古城啦！喺呢個地方還車之後，梗係住返晚啦。入住嘅呢一間小旅館呢，其實講真好緊要平，而且交通非常方便。距離北門大概10分鐘嘅呢一個步行啦，但係就已經去到最市中心、最旺嗰一區啦。呢一間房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，大概馬幣100 ringgit 一晚，我覺得係超值噶啦吓。最緊要係乜嘢呢？乾淨啊嘛。好啦，再行出去睇一睇先。大理古城已經係第2次過嚟噶啦，再加埋今晚嘅話，我諗我喺大理古城係超過住4至5晚嘅。但係每一次都有啲驚喜嘅，尤其是呢個黃昏嘅時間，行起條商店街嘅時候其實好舒服嘅。不過今次有啲突破啦，就係我終於食鮮花餅啦。上一次冇試到嘅鮮花餅，今次試一試，幾唔錯嘅。但係就奉勸唔好一個人食晒2粒啊吓！喺大理古城主打個 hea 字，除咗隨處行之外，當然買下手信啦。大理最出名梗係菌類噶啦，賣咗一大堆啊！雲南都出名咖啡㗎，呢位小姐就嘆咖啡，有好多款咖啡。
勁多口味嘅咖啡豆，朋友就買咗好多返去啦。好啦，呢個地方開燈之後，感覺零舍不一樣，有一種好古老嘅情懷啊。不過講到傍晚嘅時間咧，揾啲嘢做咧，就去睇喜劇。所謂嘅喜劇就係脫口秀，每一晚都有表演嘅。而今晚咧就係 open mic 嘅，非常之抵，大概馬幣咧40蚊就可以睇精彩演出啦。睇完開始肚餓啦，係時候揾嘢食，梗係食菌湯啦。呢個雞煲菌湯，我係第2次食嘅，唔錯㗎。晚餐時間，一般上呢一類嘅雞煲菌湯咧，都係大概198啦，或者係238啦，2人份嘅，我覺得幾抵食㗎。呢度太厲害啦，佢有好多間好得意嘅吧仔。食飽梗係 happy hour 啦，成條商店街或者酒吧街咧，任君選擇。我揀咗呢一間咧，評價相當高嘅。咁話說佢哋嘅 live band 係好有水準嘅，所以就去見識一下。見到個裝潢都相當靚喎，不過唯一缺點就係啲酒類有少少貴啊。12點晚上，但係條街都仲係算係熱鬧㗎。最後一晚留喺大理，梗係扯到盡啦。再去多一間小酒吧，呢一間都係有 live band 嘅，而且呢個小哥哥真係迷倒一眾嘅女生啊。唯一缺點就係佢嘅酒類嘅選擇唔會太多，但係都算特色嘅。好啦，見到個 friend 唔肯走，就知道小哥哥幾咁迷人啦，係嘛？1點半啦，因為咧呢度規定1點之後咧，其實就唔可以再唱歌噶啦。不過條街點幾兩點都仲係有好多嘢食，好多嘢賣嘅。好啦，返去休息啦。終於要同大理講再見啦，我哋下次再會啦。下一集我哋會去到昆明。嗱，講真，昆明咧我都係4個字：食食飲飲。